呢個秘密嚟㗎，唔出街㗎。女士食咗咧就變靚靚，男士食咗咧就一道甜品做得好食咧，其實好難嘅。今日趁住班學員喺度咧，我就公開我哋嘅配方，非常好吃，餐廳爆品，男女老少都喜歡。就問你們受不受得了？呢度咧係一個賣咗好多年嘅飯後甜品杏仁茶，不過咧我哋加蛋白落去，所以全名叫蛋白杏仁茶，加燕窩落去就得，即係睇經濟環境啦。杏仁茶咧係一道香港好受歡迎嘅甜品，基本上大大小小嘅飯店咧都有得賣，有豐富嘅營養，女士食咗咧就會變靚靚，男士食咗咧就。呢個南北杏嘅比例咧，3成嘅北杏，7成嘅南杏。北杏係多咗個活虎，我哋調試咗咁多年嚟講咧，師傅咧認為係最好呢個比例。大家熱親嗱，要做好呢個糖水咧，有4個關鍵啊！大家認真啲睇到未啊？杏仁同水嘅比例係1:4。仲有個關鍵咧，破壁嘅時候咧係要加冰㗎。點解咧？因為太高溫咧，佢會煮熟，揮發咗個杏仁嘅香味。打嘅時候，我們就一邊打一邊打雞蛋。一碗杏仁茶咧就一個雞蛋白，第二個關鍵咧就打蛋白。如果你中意食滑啲嘅，你就攪耐啲，打散啲。如果你中意食一嚿嚿咧，你可以唔好打咁散。嗱，而家曱甴。第3個關鍵就係溫度嘅把控。整完沙煲，因為沙煲咧控溫好。擺埋燕窩落去。請問呢位靚仔，你有冇數過你酒樓1年賣出幾多碗？可以環繞個地球走2圈。嗱，燕窩咧，我又唔中意煮到佢脹晒咧，一嚿嚿咁即係靚啊嘛。你啲手法啦，嗱，快啲記錄啦。將嗰啲糖唔好撇喎，呢啲真係精華喎。冇得彈。喂，嚟，大家講喎。好唔好食？好正。斤乎兩嗰個燕窩嚟嘅。啊，好正。將嗰個燕窩燉咗先，我就唔識得就咁煮。如果燉會燉到佢削晒，好似鼻涕咁樣。所以就係冇呢個效果咁好咯。冇個口感。我就係坐喺呢度。你明嘛？你齋凍水浸，你喺屋企浸慣，你見到佢漲到咁大隻燕噶嘛？係啊。咁你咪一絲絲咁撕開佢唔該。學識未啊？記得收藏啊！